哎呀，呢轮转天气风湿骨痛，好辛苦啊！奶奶，我啱啱买咗一个最新科技嘅太空小铃声，可以迅速舒缓任何痛症噶，咁就唔怕风湿骨痛啦。哇，咁好噶，咁啊买多个分享下俾阿姨婆啦。太空小铃声可以喺六创意健康店买到。电话2882-4848，网址是www.halthshop.com.hk。 欢迎收听原网台的自然疗法与你，我是 Della， 今天会继续和袁大明自然疗法医生和大家分享一些最新的自然医疗资讯和最新的发现，等你同你嘅屋企人都可以享受到健康快乐嘅人生。Hello， 袁医生你好。系 ，Della 好，大家好。我相信咧，袁医生今日同我哋分享今次呢个题目咧，咁应该好多啲家长咧都好雀跃嘅，因为咧其实而家喺香港咧，作为一个家长都好唔容易啊。咁啊，小朋友嗰、那个喺嗰、那个学习嗰方面咧，咁咧都时不时成日都听到啊，亦都喺学校嗰方面得到嘅资讯咧。都多咗好多咧，學生咧就係、是、發現到好似話齋專注力不足啊，或者又有一啲嘅學習嘅障礙啊，咁有時候就真係聽到一啲做教師嘅朋友咧，佢哋都好頭痛啊，因為課堂上面又要時間又短咯、啊，又要負責教嘅時候咧，又要控制翻個秩序，因為嗰啲嘅學生咧，好多呢啲咁嘅問題咁樣出現咗啊，啲嘢咁樣，咁。知道袁医生你最近在一本那个同理疗法的医学杂志上面看到一个很特别的 case 的，那你或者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这个 case， 看看家长从中可以得到一些什么启示这样。我相信呢这个 case 我都觉得我一看之后觉得咦都挺特别的、即是因为虽然呢我们呢在诊所里面呢过去咁多几十年、都医过很多这些所谓学习障碍啊，专注力不足啊，过度啊，但呢个 case 系其中一类嘅，系好特别嘅。咁英文咧叫做 dysgraphia， dysgraphia， 咁系咩病咧？呢个系一种叫做书写力不良。好得意啊！呢个书写力不良，即系写嘢，即系佢写唔得嘅，佢唔系话记忆力问题、书写问题，佢总之佢系写唔出呢啲字噶吓、但系即系同我哋一般可能所认识嘅，即系香港知道嗰啲所谓嘅读写障碍又唔同噶、佢系属于咧系学习障碍一种啦，但系系一般可能啲家长听。影响你嗰、那个原来嗰个书写同埋你嗰个写作嘅能力啦，咁样。咁通常咧就系话咧，即系同一个小朋友，佢系冇办法将一个声音的语言呢写出来、即是写不出来的。咁嗱，呢啲细蚊仔咧，平时讲嘢系好正常嘅，系好冇问题，好容易嘅。但系咧，佢写嘢先有问题嘅。你记住呢个好得意嘅。佢单纯系写嗰度有问题嘅。佢写唔到，你叫佢读得到，你叫背得到嘅。咁通常咧，呢啲小朋友咧都被作为咧，佢专注力差啦。或者一個人頓啦，係咪？係咯係咯，可能係咁啦。即係咁啊，成日俾人鬧嘅嚇，即係成日喺學校俾人鬧嘅。好啦，咁但係同類療法就真係犀利嚇，一個整全嘅醫療咧，對呢啲咁嘅細蚊仔同埋呢啲咁嘅問題咧，係可以係可以完全咧係好係解決咗佢嘅嚇。係好啦。系啦，佢其实出现咗啲咩嘢嘅情形咁样样。好啦，咁我就具体啲讲下，就介绍下呢篇文章。呢篇文章喺2019年11月嘅吓，即系都系最近嘅啫吓。咁我订阅好多呢啲嘅即系嗰个医学嘅杂志嘅。咁呢个系属于同我疗法嘅医学杂志里边啦。咁佢嚟讲咧，佢一个细蚊仔有呢啲嘅所谓书写力不良，佢亦都有一种翻译叫做写字痉挛嘅。但我觉得咧，书写力不良咧系比较准确啲吓。好啦，即系佢唔系只系嗰、那个吓嗰、那个，即系唔系嗰个啲肌肉啊，佢控制嗰啲问题嚟嘅。咁佢话咧，通常咧就系冇办法写一个完整嘅字句啦，即系有正确嘅文化啊，或者嗰个标点符号，咁呢个都有嘅。咁同埋好多时候咧系串错咗啦，或者好多时候咧写嗰、那个、那个句里边咧就漏咗啲字啊，咁样样。OK， 咁但系通常呢啲小呢啲孩子咧，
讲嘢系好正常嘅，系好容易嘅，系只系问题就系写嘢嘅啫。好啦，咁嗱，好多时候咧喺一般嘅学校咧，佢哋系好难即系做呢啲做呢个正确嘅。嘅診斷嘅啫嚇，咁、而好多時候啲學校啊、啲家長都好咧，都會搞唔清楚嘅嚇。好啦，先同佢分享咧，其實呢啲嘅呢個症狀咧，呢、這個咁樣嘅書寫力不良咧，其實有啲咩嘅症狀咧、？OK， 第一咧，佢寫嘢咧係寫得係潦草睇唔清嘅，嗯，啊，即係你唔知龍飛鳳舞，嚇、啊，你唔知佢寫乜嘅好咧。咁第二咧，佢寫嘅字咧嗰、那個。嗰、那個形狀啊，同埋大小咧，係都係唔一律嘅，係啲字有時大啲，有時細啲啊，個彎啊寫到彎曬啊咁樣啦。第二，咁同埋咧好多時候咧寫咗個字咧就係、是、斷咗嘅，個字都冇寫出嚟嘅，啊或者成個字都冇埋咁樣噶啦。咁同埋咧佢個字與字之間咧。佢又隔得好大嘅，啊，即係都唔合理咁樣嘅。咁同埋啲細蚊仔通常咧，你發現佢揸筆咧係好似揸得係好怪嘅嚇，啊，佢、個手啊大字母即係揸得係好似唔同嘅，同埋咧，即係佢總之你佢揸個好似手葉唔係揸得好正確地揸筆嘅。咁、但係咧，同仲有一樣嘢咧，佢一路寫一路中意自己傾，一路自己自言自語嘅嚇，講就嗰時候，同埋當然咧寫得好慢啦。咁同埋咧，好容易咧就寫一陣間就好攰啊，唔肯寫。咁、你遇到呢啲嘅症狀咧，咁呢種就呢一類嘅呢種類嘅病啦、所以我哋唔好中意標籤啊小朋友嘅。咁但係咧喺嗰個處理方面咧，如果我能夠、有一個準確嘅診斷咧，咁喺我哋個喺我哋揾個治療方面咧會比較方便啲嘅。OK， 好啦，咁呢個 case 好得意嘅嚇。咁佢講2019年3月11日啊，呢個小朋友，咁呢個男仔7歲，咁佢媽媽咧。就帶佢去呢個診所嗰度啦，咁佢個主訴咧就話佢即係嗰個多動症啦，同埋咧嗰個集中力差，係、即係佢就呢個問題去帶。係一般可能啲父母唔知嘅時候就係啦係啦，唉成績咁差啊，都梗係咧就專注力咁以為佢就係即係嚇專注力即係總之專注力差啦嚇，唔能夠集中精神啦。好啦，咁個醫生問真啲啦，即係嗰、那個。嗰、那個問題即係到底係點樣咧？咁佢媽媽就講啦，佢咧佢喺學校嘅成績好差啦。OK， 尤其是咧喺寫嘢同埋記憶咧，即係寫低嘢叫佢講俾佢聽咧，係好弱嘅。OK， 咁佢要好難咧先叫佢坐低啊，同埋咧叫做好啲功課。OK， 咁同埋咧佢就唔會坐定一個地方嘅啊。咁總之咧最緊要咧就係你叫佢寫咧係好困難嘅。OK， 咁佢咧除咗之外咧，佢妈妈话呢个仔一个小朋友几好嘅，有啲好听话嘅。OK， 同埋朝头早翻学咧系自己搞掂嘅，啊唔使帮佢着衫，系自己搞掂嘅。咁同埋咧，如果学校发生咩事，你问佢咧，好详细讲到俾你听嘅。OK， 咁同埋咧好多时候咧，佢重新背读俾你听嘅。OK， 咁、但好多时候咧，佢就即系有时咧，但问题咧就系、是。叫做功課嘅寫咧，佢死得唔做嘅，咁啊寫又要打佢又成，所以媽媽覺得真係好懊惱啦，係咪？你個細蚊仔咁樣樣嘅，咁有陣時佢又會氹佢啦，嗱俾朱古力食啊，俾啲蛋糕你食啊咁樣樣，咁、你幫我乖地寫啦，咁佢有陣時咧都冇乜用嘅嚇、好啦，咁就問翻嗰個人喺同療法咧，好完整要資料嘅嚇。咁佢就醫生問嗰個媽媽啦。佢話：你嗰、那個生呢個細蚊仔嘅過程點樣樣咧？咁佢話呢個細蚊仔咧，最後咧都係要用嗰、那個開、那個剖腹嘅啊。咁因為咧時間太拖耐咗，太犀利啦咁樣。咁啊問下個媽媽嗰個精神狀態啦。OK， 咁佢話咧，佢話其實咧喺嗰個懷孕期間咧，佢哋冇乜特別嘅壓力嘅、因為佢哋係屬於一種我叫做 nuclear family， 即係大家族啊，同佢老公啊。同埋佢嗰個即係嗰啲嗰 in-laws 嗰個父母啊、老公嘅家庭啊，其實都好和洽嘅，咁就完全冇乜問題嘅。咁佢亦都係一個翻工嘅女士啦。咁以前幫人打工，咁啊而家就自己做下自己嘅小生意咁樣樣啦。咁我問下啦，咁呢個細蚊仔呢個病者小朋友咧，有冇跌親啊？嚇、有時我都要考慮有冇跌親嘅頭啊咁樣樣啦。咁佢就話咧，佢話咧係完全冇嘅。
啊，即係佢冇咩玩啊咁樣嘅，冇乜嘢。好啦，咁啊觀察啲小朋友咯，咁啊醫生就寫佢咧，佢話咧就比較上咧好，即係好明顯佢比較怕醜嘅嚇，但係著衫咧都著得好企理，乾乾淨淨嘅。啊，佢會同你同你笑啊，咁但係咧好快咧佢就會即係好怕醜，就望埋另外一邊咁樣嚇，會避開呢個視野咁樣啦。好啦，咁嗰個醫生就問嗰個小朋友咧，直接問佢啦。咁佢發現咧，佢答得 OK 嘅，只不過細細聲答咁啊。咁佢中意玩咩嘢咧？佢都係中意玩啦嚇，同埋中意食朱古力啊、食蛋糕啊咁樣嘅。但係咧，佢係唔中意食嗰啲蔬菜啊，即係葉綠素嘅蔬菜。呢個好多小朋友我都成日都聽到噶啦。咁佢話咧，社交方面咧，佢嘅學校都有六個到八個嘅朋友仔玩嘅。咁佢亦都記得學校發生嘅事啦。咁你叫我哋叫佢。啊，即係你背一背嗰個背首詩咧，佢係做得到嘅。咁、即係佢呢個係冇問題嘅。咁佢體温咧屬於就微微咧係怕冷嘅小朋友啦。咁咁佢媽媽就話咧，嗰個小朋友嗰個成績咧係越嚟越比以前越嚟越差啦，咁樣。咁佢一定要幫搞掂佢咁樣。咁好啦，咁當然啦，佢想辦法幫佢補習啦，咁樣，但係都冇乜大幫助嘅。咁佢開始懷疑呢個小朋友會唔會係個 IQ 低咧？係咪咁？所以即係攞唔到考唔到高分咧？咁感覺到好壓力嘅咁樣。好啦，咁醫生就叫嗰個小朋友咧就寫啦。系咪？即系你写俾我睇啦，咁样样。佢俾张纸佢写咧，咁发现咧，佢嗰个写字个系好弱嘅。咁佢就咁要嘅啫。你不如写 A to Z， 咁即系嗰个英文字母写啦。佢根本咧系写到咧系你都认唔到啊！佢系写紧系咩英文字母嘅。咁七岁就应该唔可，即系冇可能做唔到。系啦，佢都成七岁十蚊仔系咪？咁佢就咁写，怎写 A B 咁都即系写到都认唔出咁样样嘅。咁同埋咧，佢写啲数目字咧，咁佢觉得咧佢写得都困难嘅。咁佢咧就一路写咧。就一路要咁一路咁讲嘅咁啊，咁当然啦，呢个细蚊仔都即系几听话啦，医生都唔系咁陌生人啦，咁叫佢做佢都会做嘅吓。咁写完咗之后咧，佢嗱嗱声走开啦，一费事想问佢咁，即系你睇到咧系即系佢比较系怕丑吓、啊。好啦，咁但系咧可以咁讲咧，过去冇乜大病吓，咁、亦你睇翻落嚟咧，佢个整体嘅身体个有啲咩特征咧，即系特别啲咧，佢就都系。手掌有汗啦，腳底有汗啦，面部容易有汗啦，咁瞓覺啊、大小便全部都正常嘅。OK， 咁呢個細蚊仔怎睇嚟咧，就唔係頑皮嗰啲，即係嗰啲多搞事嘅嘢嘅嚇。咁、只不過咧，就係、是、唯一一樣嘢咧，係佢嗰個寫嘢嗰方面咧，係唔寫唔到，唔能夠寫字寫正正寫嘅。咁佢媽媽就以為咧，佢個集中力問題啊，即係。多動症咁樣啦，就以為咁好啦。咁當然啦，最後嗰個醫生個診斷咧就係 dysgraphia 啦，就係我頭先所講咧書寫力不良嘅呢個症狀嚟嘅。咁呢個主要都係咧就係即係唔能夠寫嘢嚇，寫得唔係即係總之書寫係有問題啦嚇。即係佢可能就係即係個腦部嘅運作啊，佢個接收啊，佢嗰個學習能力係有嘅，但係你要佢用文字書寫翻出嚟咧，佢就做唔到呢一樣嘢啦。做唔到呢樣嘢。係啦，即係所以佢可能答問題，你問佢，佢咪可以咯嚇。你叫佢描述翻學校嗰個情況，佢都可以啦。但係咧，老師叫佢要寫低落嚟翻去話俾媽媽聽嗰啲咩咧，或者係功課上。要书写翻做翻出嚟咧，佢就做唔到啦。即系话咧，佢嗰个问题咧系即系学习能力咧，其实系唯一一样嘢系佢全部做到嘅、只系写唔到，写唔翻出嚟。咁所以呢个症状咧就叫做书写力不良嘅嗰个问题啦。好啦，咁嗱，我同大家分享啊，即系你要了解咧，咁医生我哋即系同我了解点样分析呢个小朋友嘅。咁我嗱睇我哋问好多资料啦，咁我哋嘅分析个资料就系咁啦，喺个精神状态咧。这个小朋友呢个细蚊仔咧系比较系怕丑啦，但系呢个细蚊仔系听话嘅 ，OK？ 咁但系呢个细蚊仔咧，只系写嘢咧，正常写嘢咧就唔掂嘅 ，OK？ 咁啊写嘢好快就攰 ，OK？ 咁同埋咧佢揸笔嗰、那个即系都系有啲唔系好正确嘅手势嚟揸嘅，好啦。咁呢个佢个精神状态啦，咁佢整个身体咧就佢中意食朱古力啦，中意食蛋糕啦。就唔中意食葉綠素嘅蔬菜類啦，咁同埋佢嘅身體咧就係、是、手掌啦、腳啦同埋面部咧係好容易出汗嘅。咁好啦，咁喺同佢療法裏邊咧就係、是、咁樣嚇，即係我哋攞曬啲資料，即係除咗我知道佢係咩病，但係我哋其實因為記住咧，
同埋療法咧係好強調咧，其實我哋醫係醫嗰個人嘅。係。啊，咁、那個人咧就除咗佢嗰個表面嘅病嘅名之外咧，其實我都要知道個人嘅精神狀態，因為呢個代表個人。係、嗯。係咪？個細蚊仔係一個怕醜嘅，啊，但係乖乖聽話嘅，係嘛？佢企企理理嘅，咁呢個就係嗰個人嚟噶嘛？個小朋友嗰個精神狀態啊嘛。佢話整體嚟講，佢中意食咩嘢，都係代表個人噶。但係呢樣嘢咧，但係呢個同佢療法咧，同全世界所有其他醫療係好唔同嘅。冇錯，同草藥治療啊、營養治療啊、自然療法，其他所謂其他自然療法啊、中藥啊、西方嘅醫療更加當然唔同啦。就算同佢西方嘅精神科都唔同啦。精神科就用咗見到你個病咁就落西藥噶啦。係啊，或者咪就係你寫一次唔得，咪寫夠十次、寫夠一百次，寫到佢好咯咁咁嘅啫。係啦，最可能做都係咁。咁可能就話佢揸筆揸得怪怪地，就可能影響佢到咁咯。咪夾硬矯正佢嗰、那個嗰、那個執筆嗰個姿勢啊，嚟到做個即係以為係可以做到一個醫療嘅幫助咯。係啦，嗱咁喺個同癌療法咧，我哋就唔係嘅。譬如我哋喺我哋有個同癌療法嗰、那個嗰、那個資料庫嚇、即係講即係記錄咧係不同嘅病咧，我哋曾經用不同嘅療劑嘅。咁係喺呢個嘅即係嗰個寫。即係寫字書寫力嗰個問題嗰度咧，其實我有成幾十隻療劑嘅、啊，咁即係話咧，即係我曾經喺同癌療法嘅經驗咧，係有好多療劑咧都係成功醫好咗呢啲咁病嘅，咁、但記住啦，咁而家得一個病人啊嘛，咁有幾十個療劑，咁你要揀咯，要揀咯，咁點揀咧？就係、是。用其他資料啦，嗱呢、個人嘅整體嘅資料啊，整體狀態啊，咁好啦，咁佢我哋就好彩咧，就呢啲而家今時今日咧，就已經好多電腦化噶啦，即係唔係揸住本書猛咁查猛咁查啦，咁我用電腦咧，就將啲重要嗰啲關於呢個病嘅資料咧，就入咗電腦咧，咁就分析個資料咧，就會有好多療劑會出現嚇，即係記住係唔係一隻係好多隻嘅，咁好啦，咁根據我哋嘅對每一個療劑嘅。即係仔細啲嘅認識咧，咁佢哋就揾到咧，就譬如嗰個電腦分析咧，係有嗰、那個那個 NetMirror 啦 ，NetMirror 係圓形啦，係氯化鈉啦、輪形啦，啊，同埋咧就嗰個 Suya 啦，啊，同埋 Lycoprotein 石蟲啦，咁即係都有幾隻，有幾隻療劑嘅都有嘅，咁但係咧。咁、这、呢個呢、这個醫生咧就決定咧就用呢個嘅 NetMirror 啦，好啦。咁、呢個醫生亦都提及咧，係有一個醫學刊文咧，係喺2014年六月嗰陣時候咧，有一位印度嘅好出名嘅醫生 Dr. Diwali 啦。咁佢就講咧，佢亦分析過呢一類嘅問題咧，30宗嘅案例裏邊咧，其中咧呢、这個氯化鈉呢個療劑咧。是用的是機會是大概 6.25% 用的、即是它不是最大比例，但它是 6.25% 是用了這個療劑的了。好了，那這個當然了，即是這些我們過去這些我們這些同療法醫生 的經歷啦、經驗啦，那它作為參考啦，那它就用了這個療劑呢，就給了那個NetMirror 200C、給一劑它而已， OK， 一劑、重的、高分量的，那200C跟住咧就俾啲糖粒佢啦嚇，即係當咗安慰藥啦咁。好啦，咁當然咧，佢同時咧都輔助方面咧，就叫佢即係解釋俾嗰、那個嗰、那個嗰、那個家庭知道啦嚇。咁你即係鼓勵佢啦，唔好責埋佢啦。學嘢咧就要有即係好玩啲啦嚇，有趣啲學習嘅過程啦。咁同埋咧就俾佢啲揸筆啊，俾啲有啲特別嘅幫手揸筆啊，或者筆啊可能。現在大一點肥肥一點樣容易一點揸，那紙那裡就可能給一些有間行的紙、讓它跟得好一點樣，那即是它也有少少這方面的，但最主要呢就是它給個療劑、那它第一次見它呢就是3月11日2019年，那它跟著呢就下一次見的時候呢是大概個多月之後大概5個星期左右，一個月左右，4月17日，那4月17日呢，你看它的寫字呢，它已經寫得改善曬，已經工整咗好多曬啦。咁就短短呢個問題咧，即係困擾咗成咁多七年嘅問題，喺一個月裏邊咧，你睇到好明顯嘅改善嘅。咁原來咧，佢以前咧，你叫佢寫大草細草咧，係佢分唔到嘅。即係佢唔可以，呢個大草呢、這個細草，佢根本即係做唔到嘅咁樣。咁但係咧，到嗰、那個到5月15日啦，又一個月之後咧，咁啊開始叫佢寫咧大草細草，即係。混合嚟寫咧，佢完全寫得到嘅。OK， 咁即係你睇到咧，喺其實咧喺一個月、兩個月裏邊咧，
已经系已经基本上已经解决咗啦。咁最后一次佢个呢个病人咧，佢复诊咧系应该到7月18号咁样啦。咁你睇翻咧，佢写嗰啲字咧系完全冇，即系全系正常。系啊，嗱，因为我哋会将下呢几个佢嗰个字嗰个咧，我哋会喺我哋个网页度登出嚟俾大家听嘅时候可以睇埋啦。咁初头见到佢嘅时候咧，就系咧，佢只系咧系用大草咁样写，都其实咧嗰度中间嗰啲位置咧，即系佢写 A 字到 2Z 咁样啦，佢都系逼逼埋埋啊，咁同埋咧都有啲高高低低、大大细细咁样样嘅。咁一个月之后咧，睇到佢写咧，其实都系净系大家。但是已经是工整好多了。咁再到五月份嘅时候咧，佢可以咧将 A 字啫咧系大草细草、大草细草咧，好有规律性，同埋咧已经系好工整咁样样写到晒出嚟啦。去到最后一次七月份嘅时候咧，睇到佢咧系可以成句咧好句子咧好完整咁样写到晒出嚟啦，可以系写到大草啊同埋细草啊都啊。咁其实都系真系好大嗰个嘅即系嘅。進步同埋有改善啊，咁樣嘅喎，哇！估唔到即係真係咧，喺個同類療劑法裏邊咧，其實真係可以咧，係好神奇咁樣樣咧，係幫到咗咧任何嗰啲即係學習障礙或者係咧，你都唔知道點樣樣出現咗個問題嘅症狀啊，咁樣樣嘅好。咁呢节时间呢我哋差唔多啦。一阵间我哋再返嚟我哋继续我哋今日嘅自然疗法与你。我哋今日嗰个题目就係书写力不良的同类疗法。大康自然健康中心成立于1987年，率先将自然疗法、同类疗法同埋碗创水疗引进香港。我哋提供各项整全性治疗方式，排除体内毒素，增强自身免疫系统，一切尽在大康自然健康中心。电话25773798，网址www.naturalhealing.com.hk。欢迎回来第二节原网台的自然疗法与你，继续我们今天的题目就是书写力不良的同类疗法。袁医生，在上节呢你又帮我们分享了在个医学杂志里面一个外国的 case， 真的很有趣，还有那个的疗效真的非常非常之显著。我们大康自然健康中心已经成立了这么多年了，有成20几年，你三十多年咯，生源都有啦，接近啦。咁咧，你都即系处理过好多好多好多唔同嘅案啊啲嘢咧。咁咧，我相信呢类型啊，专注力不良啊，或者学习障碍啲，我哋都会处理过啦。你有冇啲最近一啲嘅个案咧，可以同我哋嘅听众分享一下咁样样？即系讲开咧，咁我哋以前都睇好多嘅，好多小朋友啲问题嘅。咁可能但最多近年咧，就开始比较少咗啲啦，其实理由好简单啫。经我哋处理嗰啲小朋友咧，通常系好健康嘅，即系我哋好少话会需要去照，即系成日要睇住佢哋嘅。咁最近有一宗 case 咧就好得意嘅，咁呢个咧亦都系第三代我啲病嘅第三代吓。嗱、呢个几十年前咧，佢妈妈嚟啦，睇佢啦，跟住个仔啦，个仔好细个嘅吓。咁原来呢个仔而家大咗啦，又自己有仔啦，有仔女啦咁样样。咁啊加住有次咧就最近就带咗佢个嗰个佢女嚟啦。咁呢个女大概应该都系2015年出世咁样吓。咁九月佢出世。咁我第一次见过嘅时候咧，都系2019年3月啊。咁佢当时咧佢系即系嗰啲上呼吸系统问题啊，鼻塞塞啦咁样嘅，咁我就俾咗个疗剂佢，咁跟住就冇再见佢啦，咁应该 OK 噶啦吓。咁、我通常都系咁嘅，我俾个疗剂你，咁如果系急性好简单咧，咁2-3日睇好唔好啦。如果系唔好，你就要翻噶啦。OK， 咁通常咧，咁嗰次咧就一剂搞掂咗啦。咁好啦，咁但系最近咧喺今年2020年1月10号咧。咁佢又帶嗰個小朋友嚟啦，咁佢跟住佢嚟嗰時候咧，又係有少少呼吸系統問題啊，咁就又咳啊，有啲有嗰啲好多痰啊咁樣啦，咁佢就有幾日啦，咁跟住咧佢自己又試下嗰個間拉二清華素啦咁樣呵，咁但係都未曾好翻曬嘅，咁跟住佢就嚟咧，咁跟住今次咧佢就除咗咧就講咗一個好得意嘅問題嘅嚇，即係佢話原來呢個細蚊仔咧女嚟嘅嚇。佢话咧就佢话咧佢系有佢自己讲佢啦，佢话有先天性认知障碍嘅，
啊，即系佢点解咧？咁其实原来咧，话佢咧学嘢比较慢嘅。哦 ，OK， 咁佢就用咗呢个咁嘅嘅字眼，可能学校啊，可能啲社工啊咁噏嗰啲咁嘢啦。已经三四岁就翻学啦，开始系。咁佢话佢咧，原来佢学即系佢讲嘢咧，系慢过佢嗰个哥哥嘅。嗱，咁你知道咧，我一般都知道咧，系女性咧，女仔咧。嗰、那個語言個講嘢係快過男仔嘅，咁、但係呢個女咧係慢過佢阿哥嘅，咁所以佢就覺得佢有呢個問題啦。咁仲有一樣嘢咧，佢話咧，仲有一樣嘢咧，就呢樣，佢希望我幫手睇下處唔處理到咧。原來咧佢係好敏感嘅，成日咧大叫嘅 ，OK， 爬周圍爬，同埋咧一下尾係翻坑幾個鐘頭都唔收得聲嘅、，OK。咁佢就即係喺社交上就好即係好固執嘅嚇，咁成日咧仲有一樣嘢咧，夜晚黑唔肯瞓覺嘅，佢、晚晚咧要喊喊喊喊喊得好大咁先瞓覺嘅，咁、幾困擾喎、作為如果係個爸爸媽媽咁樣湊住佢都係，係啊係啊，都真係幾辛苦噶、即係晚晚就要喊喊喊喊嘅樣，無端端喊喊嘅，咁佢就講咗呢個問題俾我聽啦。咁當然啦，咁樣俾咗之後咧，咁我咪即刻幫佢即係諗個療劑啦。OK， 咁佢就話佢成日咧蝦個哥嘅，啊，即係佢成日呢個女呢個細女嚟噶，就蝦個阿哥嘅咁樣。好啦，咁結果咧我就攞咗資料之後咧，咁我就配咗個同佢療法療劑啦。咁我就配咗嗰個磷酸鈣calcium phosphate 咁一個。俾糖粒仔佢啦，咁樣樣，咁我叫佢一日食兩次咁樣樣，每次食四粒十粒咁樣樣啦。咁就即係呢，咁就俾咗個療劑佢噶啦。咁好啦，咁好得意咧，佢原來咧佢就喺二月份咧大概一個月之後咧，佢自己又再配翻到嘅。咁之後佢就即係繼續用住嚇一個月之後，咁我最近咧就係啱啱幾日之前咧，5月30日啦，咁佢就嚟翻嚟啦，復診啦咁樣樣，咁我就問佢啦，即係嗰到底點樣咧？咁佢話咧，佢嗰、嗰啲行為嗰啲問題咧，完全好翻曬，完全冇曬事啦。咁你諗下啦，嗱，你自己想像一下，如果你有一個女啊，一個小朋友係咁樣嘅啊，成日咧就即係行為好麻，即係成日嘈啊，成日喊啊，係咪？成日敏敏震震、發敏震啊，咁樣。咁你谂下几难筹，系咪？咁你谂下，我哋个疗剂加埋我哋个诊金有几多钱啫，系咪？咁就将佢呢个问题解决晒啦。冇错，系。咁所以咧系好短时间嘅啫吓。我嗱，因为我复诊嗰时大概都系几个月之后啦，四个月之后啦。咁但系佢相信咧，佢系一食嗰个疗剂咧，佢已经觉得已经有效，咁所以佢自己就配翻一下咁样。咁所以呢个系一个好得意嘅，即系一个好。我哋啱啱嚇，即係上個禮拜嘅 case 啦嚇，咁樣咁啊咁嗱，其實我哋過去咧一直都處理過好多啲問題。咁最近我亦都有個朋友咧，咁啊大家傾下傾偈起嚟咧，咁佢就講咗一樣好得意嘅嘢俾我聽。佢話咧，佢個仔咧係已經大學畢業㗎啦。係。佢話佢仔咧同佢個老豆咧關係唔好嘅咁佢。咁我點解咧？佢話佢老豆咧就成日咧就要。細個嗰時成日鬧嗰個仔嘅，咁佢話咧，佢話佢哋啲人咧就係覺得咧，佢老豆個觀點就話咧，仔咧就要係鬧嘅，女咧就愛嚟錫嘅咁樣。咁我都聽到之後，我都似曾聽過呢啲咁嘅講法啦。咁但我自己諗下，我自己仔從來冇鬧過嘅嚇，一個大一個細，從來都唔需要我鬧佢。咁我就問佢就，即係點解要鬧佢？即係教細蚊仔要鬧嘅咩？係咪？咁原來咧真相就係咁，原來佢仔咧。從細咧讀書係好差好差嘅、，OK， 即係讀書就一間學校咧就一間，即係換咗不斷咁換學校嘅 ，OK， 咁佢個老豆咧係喺讀書係高材生嘅，啊嗰啲尖子嚟噶，咁點解佢自己個仔會咁樣咧？係咪？咁原來咧佢仔就係專注力問題。OK， 個套會咗得好犀利嘅，咁就香港換咗三間學校，跟住唔掂咧就帶咗去加拿大，咁啊翻嚟，咁啊又嚟咁樣，即係總之咧係佢成個童年咧都係讀書好差好差嘅，不斷咁留班，咁一次又一次咁留班，咁結果咧就最後咧就送咗英國嚇、讀寄宿學校啦咁樣，咁就到而家大咗啦嚇，大學畢業咗咧，咁啊好即係正常翻噶啦，咁但係因為咧佢當時嗰、那個。嗰、那個學習能力嗰個有問題啦，
過度活躍啊，咁樣就同佢個老豆關係好差咯，係、咪？到今時今日兩個都係唔好嘅。咁即係諗下咧，如果佢成長過程咧，佢成日同佢老豆就俾老豆鬧咁樣，咁所以一個係好即係真係唔會好啦嚇。咁、所以我成日覺得咧好可惜嚇、即係如果呢個人早啲嚇，佢阿媽早啲識得我哋用我哋嘅同佢療法方法，我哋可以用同佢療法醫好呢啲咁樣嘅即係學習嘅障礙嘅問題嘅、專注問題啊咁樣，咁就唔會發生呢啲咁即係不愉快嘅家庭嚇、可能仲會再影響下一代添，因為呢個男孩子即係而家成長咗嘅男孩子，即係個童年咁樣嘅時候咧，其實都可能會影響到佢自己將來嗰個嘅即係家庭啊、生育嘅問題啊。佢嘅教導嘅方法係啊，同埋打細蚊仔打過咧，因為打過細蚊仔咧，其實係好大問題嘅嚇。即係我睇過好多呢方面嘅資料啦。細蚊仔受過體罰嘅細蚊仔咧，其實咧係有喺心理上一定有好大嘅創傷嘅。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只不過咧係我哋唔識得用一啲咁好嘅醫療方法、咁我哋反映翻今時今日嘅而家睇翻呢個依家疫情嘅出現噶啦，係咪？即係我成日講句話咧，其實講嚟講去咧，因為我哋唔肯用一啲有效嘅方法嚟到處理呢個新冠狀嘅所謂呢個病毒嘅個病，係咪？如果你用啲方法令到啲冠狀病毒咧係差唔多死亡率接近零嘅，你仲使乜嘢封鎖啊？係咪？使乜搞到咁多問題啊？成個地球經濟係崩潰啊！玩下手嗱，而家又暴亂啦，乜都係美國嘅暴亂啦咁、其實。歸根到底，就係我哋嘅醫療係有好大嘅問題。我哋始終唔肯用一啲平靚正嚇嘅方法。咁最大問題，因為佢平啊嘛，咁所以醫學界係賺唔到錢嘅。所以好多啲非常之有效嘅醫療方法咧，係唔會被宣揚嘅。唔係佢冇啊，係不嬲都有啊，幾百年嘅歷史嘅啦嚇。但我哋始終都唔肯用，咁令到我哋咧地球咧出現咁大嘅災禍啊，就因為始終係問題就係、是。用錯嘅醫療方法係啊，相信而家呢個疫情咁樣樣咧，啲學校咧嗱，而家慢慢話開始復課啦。咁但係啲嗰啲幼即係年幼嗰啲小朋友咧，都仲未復課到咧。咁相信咧，到真真正正完全復課嘅時候咧，其實咧佢哋又要再重新去學習啊，去適應咧。其實真係呢個亦都又係令到咧好多啲問題。咁希望今日咧啲家長啊們聽咗之後咧，其實有陣時咧細心啲觀察我哋嘅小朋友，我哋身边的仔女、或者是其他如果有心的可能观察埋人哋嗰啲，其实有阵时都难不难发觉到咧，佢哋唔系真系有个即系好严重嗰啲病啊，或者好似头先呢位家长我哋个病人咁腰位吓，佢一啲嘅先天性嗰啲嘅问题啊，啲咩咁，当然呢个都系先天，但系其实系可以咧，好容易都解决得到嘅，即系唔系话咧，哎呀，佢已经有咗呢个先天性嘅问题喺度啊，或者系点样样嘅，咁你就放弃啦，咁吓好。如果以呢个 case 咁样样嘅，我哋个 case 咁样样咧，就话慢慢跟住喊咗一大轮，喊几个钟头先瞓嘅咁样样。咁迟早咧，父母都崩溃嘅时候咧，咁就去睇精神科咯。咁你几岁嘅小朋友开始就已经可能要用嘅精神科药物啦，咁其实可能就真系毁咗一生噶啦啲咩咁。就算咧，同你療法係佢有即係真正係即係揾到嗰个療劑啊之后咧，就有一个好大。的療效亦都很即時很快去看到療效，但過往我們在我們的六創意健康店其實我們都有很多的那些營養補充劑，其實都有些時候、可能是有些學生呢他可能真的有少少太現在、那個社會上太過多姿多彩，他們亦都可能令到他們呢、就是、個時間、精神分開了在其他方面、晚上睡得不太好啊，對於上堂的時候咧，都唔留心嘅。咁以往我哋都介紹過我哋一啲嘅客人咧，就係、是、用我哋嗰只嘅叫活腦靈 Brain Power 嗰只。咁我哋有好多啲客人啊，或者甚至我哋一啲好至親嘅朋友啊，咁樣樣唔好講，我自己都係當年只要考試嘅之前嘅時候咧，我都係咧。即係好足夠份量咁食嗰個 brain power 咁樣樣咧，咁即係令到嗰個記憶力咧，即係集中咗嘅。咁當時我都可以一次過一剔過咧，考取到嗰個中醫啦。咁介紹咗俾啲客人嘅時候咧，佢哋咧個翻嚟俾我哋嗰個嘅即係回應啊，都係話咧，俾佢啲小朋友食咗嘅時候咧，佢哋個當時每一次嗰個測驗啊考試咧，個成績咧都會係即係。
提升咗嘅。咁作为父母嘅情况之下，大家都会轻松啦。咁所以咧，又会啲小朋友亦都得到一个鼓励啊，咁样样咧，咁自然佢哋嗰个学习咧又会有一个提升翻啊，就唔需要去到咧下下要打打闹闹，同埋要搏命恶性补习。系啦系啦，几个补习就提冇用嘅吓，冇错。系啦，最简单都系提升佢自己个健康，佢本身嘅精神嘅状况。咁呢个系最简单有效嘅方法嚟嘅。所以其实咁多年嚟喺我哋嘅大康自然健康中心里边咧，阿袁医生咧嗰个临床上面嘅经验咧，系基本上真系咧，你喺出边找不到，或者人哋都讲不到他哋是属于咩嘅病征啊，咩嘅病况啊，咩病嘅情况之下咧，其实我哋喺袁医生基嗰个同类疗法个经验上面咧，其实好容易咧就帮大家到解决到个问题噶啦。所以咧，希望听到我哋圆网台嘅观众咧吓，可以都将个信息咧发放俾出边啦。其实唔会话令到呢个社会上面嘅人咧越嚟越多呢啲嘅不知名啊，或者系唔知点样样嘅病咧，而影响到整个嗰个喺个医疗上边架构啊，或者系个身体啊、教育啊，系咪社会上面啲问题、啊？其实我哋好多嘢可以咧系解决得到嘅。咁啊，希望可以繼續大家有好多嗰、那個，即係繼續享受嗰個嘅健康嘅生活啦。多謝曬袁醫生今日同我哋嘅分享。如果各位有啲急切性嘅問題，可以打以下呢個電話同阿袁醫生做一個會診，電話號碼係25773798。而喺海外嘅聽眾，亦可以透過 Skype 同阿袁醫生做一個網上嘅會診，可以 email 到 cs@naturalhealing.com.hk 預約。如果想重温翻我哋嘅节目，可以上我哋嘅网址www.sourcewadio.com， 又或者上翻 YouTube 搜寻自然疗法与你，就可以听翻我哋嘅节目噶啦。好，今日唔该晒你啊，袁医生，拜拜。多谢大家收听，拜拜。如果听众想购买今集袁医生所提及嘅产品，可以打去六创意健康店，电话号码是2882-4848，又或者可以浏览六创意健康店嘅网址www.healthshop.com.hk。